成日聽人講英國夏天最舒服，但近幾年搬嚟倫敦之後，熱浪就一年比一年誇張。新聞話今年又破紀錄，地鐵月台焗到好似焗爐咁，而屋企風扇吹出嚟嘅全部都係熱風。夜晚9點幾，天都未黑透，日頭吸熱氣嘅牆就已經開始慢慢將啲熱氣吐翻出嚟。我坐喺床邊同你煲電話粥，你嗰邊更熱。電話另一端有風扇聲，嗡嗡咁轉，背景夾雜住樓下小巴衝紅燈嘅響號，醉酒度講粗口，電視播新聞嘅殘響。我啱啱落街買飯，5分鐘就已經成身汗啦。你講，底褲都濕埋。我笑咗笑，又唔敢笑得太明顯，因為我知道你唔係誇張。我開始慢慢回想起香港8月嗰種熱。唔係曬死你，係濕焗，係空氣黐住人，係沖完涼5分鐘之後，條頸又開始出汗，係半夜3點瞓醒，胸口黐住張床，開住風扇都覺得自己好似俾人放入蒸籠咁。有時傾下傾下，你會突然靜落嚟，然後低聲講：我老豆返咗嚟啊！佢返嚟後，你就要學識消失咁，好似連呼吸聲都唔應該留低。你爸爸返嚟嘅時候，煙味會先一步入屋。你最憎嗰陣，煙、酒、汗溝埋一齊，就好似一塊濕咗嘅舊毛巾咁遮住你嘅呼吸道。你趁佢沉睡嘅時候，拎住電話落街，有時坐喺公園度，有時企喺 7-Eleven 門口，有時只係沿住屋村慢慢行。香港夜晚30幾度，你着住件寬鬆嘅 T-shirt，一邊行一邊同我打電話，頭髮黐住喺塊汗淋淋嘅面度，然後隔住個海，只可以聽你慢慢震。怨下屋企啲白鴿阻住你瞓覺，返工啲同事有幾戇居，英國嘅生活啊，講下 BNO 咁，又講如果再等多3-5年，等你照顧埋你媽媽，可能就終於可以正式申請 BNO 搬過嚟倫敦同我住。我坐喺倫敦嘅租房，望住窗外嘅藍天，突然好想抱你，唔係想做愛嗰種想啊，只係好想伸手幫你撥開你額前濕住嘅頭髮，輕輕托住你嘅後頸，同你講冇事啊，我喺度啊，唔想你再一個人半夜落街避開酒氣咁危險。但遠距離最奇怪嘅地方，就係你明明聽到一個人快要喊，但你就掂唔到佢。電話有時會忽然安靜，可能你走到信號比較差嘅位置，可能你唔想再講，你只係攰。你把聲會突然變遠，好似突然被吸到一個我見唔到嘅黑洞咁，消失唔見，剩返啲風聲同沙沙作響嘅白噪音，緩緩從我嘅耳邊爬到我嘅腦入面，喺度侵蝕我嘅思路。喺呢啲時候，我都會突然唔識講嘢，把聲好似棘住喺喉嚨度。我唔知道要用點嘅聲量、點嘅語氣先可以安慰到你，就好似唔記得咗要用邊個器官同肌肉去發出聲音咁。呢股熱慢慢咁樣融化緊世界，蒸發緊所有有形態嘅事物。我有時會諗，如果有一日我哋可以搬到去一個更加涼嘅地方就好啦，蘇格蘭、北歐，又或者只係一個有樹林、有溪水聲嘅小鎮。你以前無聊講過，不如我哋搬到去我屋企對面座山度住啊，種下嘢、養下雞咁咯。我哋可以自給自足咁生活噶嘛。我第一反應其實係即係好似寮屋咁。咁打風點算啊？漏水點算啊？如果有一日佢無啦啦燒着，咁又點算呢？如果有一日又要搬走去第二個語言唔通嘅國家，咁又點啫？我有時都會覺得自己好掃興。你講夢想，我第一時間計風險。可能因為我細細個就已經移到英國，成日搬屋，又睇住屋企人因錢嗌交，又知道住喺一個永遠唔屬於你嘅地方嘅滋味係點嘅，
所以我成日都會焦慮好多現實嘅事情，租金、人工、儲蓄。之後我究竟有冇能力照顧到你？如果你過到嚟，但又一直揾唔到工，又點算呢？如果我份工突然冇咗，咁我哋應該點做啊？我愛你，但係我怕俾唔到一個安全嘅屋企嚟。我驚我做唔到一個夠好嘅伴侶啊！英國熱到反常嗰陣，我其實都會好驚㗎。新聞郵報話又有山火、新嘅戰爭、8年如一日嘅能源危機。而今年美伊一開戰，機票都即刻貴咗1折。我望住佢價錢，其實都有驚過，但最後都會咁 confirm，因為我更加怕以後飛唔返嚟見你，驚 BNO 有一日突然閂門，而你趕唔切過嚟。但就算油價再升，機票再貴都好，我都會每年暑假返香港嚟見你，因為總要有人穿過熱浪去見另外一個人。有晚我失眠，求你打電話，電話差唔多收線嘅時候，你問我：如果第時真係搬到一齊住，你最想做咩啊？窗外遠處黑夜慢慢變藍，我諗咗一陣。啱啱好有一架救護車經過，遠遠傳來咿嗚咿嗚嘅聲音。我發現我同你之間有好多重要嘅時刻都伴隨住聲音。你屋企風扇嘅聲，7-11自動門打開嘅聲，你落街散步嘅時候拖鞋磨住地面嘅聲音，仲有你講到喊嗰陣突然靜落嚟嘅呼吸聲，好似連英國熱浪夜晚嗰種焗住嘅空氣都有溫度同聲音咁。我哋傾電話，永遠隔住個海。如果有一日真係可以一齊住嘅話，我終於就唔使再透過電話去聽到你啦，而係真真正正喺同一個空間裏面聽到你呼吸。我開始覺得人同人一齊生活耐咗，會慢慢生成一種屬於彼此嘅背景聲，可能係雪櫃夜晚運轉嘅低鳴，或者我煮緊麵嗰陣，你喺後面開風扇擰頭嘅聲音。於是我答你：如果我哋真係要搬到一齊住，喺間新嘅屋企嘅時候，我會買把最大最涼嘅風扇，面對面大力攬住你。熱浪冇令我習慣炎熱，只係令我越嚟越清楚，我有幾想同你生活喺同一個夏天。